早晨，而家同大家去睇一個西沙灣1A 期5座高層嘅海景兩房單位。呢個單位係436尺，呢邊向東，呢邊就向南。我哋出咗露台睇下個景觀先。向南呢邊就係第時個會所，依家見到少少啫，未起好晒。呢個就係之前買嘅2B 期啦。發展商包嘅家私同電器都係全新嘅。呢度都仲有個窗可以睇到嚇。咁門口入嚟呢，就呢度有一排櫃，呢度可以當鞋櫃用啦。上邊就係儲物嘅，亦都係電箱。平時返嚟個手袋可以擺呢度，鎖匙都係咁樣嘅。咁呢度都仲有一排櫃嘅喎，其實都幾多儲物嘅。呢度就洗衣機，開放式嘅廚房。因為樓底比較高啊，所以送咗個梯仔。跟住睇下啲房啦。咦，走廊呢度都仲有個櫃仔。呢個係細房，同客廳景觀一樣嘅。門後邊仲有個衣櫃。咁呢度就係主人房啦。嗰張床係1.35米，低嘅落地窗，唔係落地嘅，啲窗戶比較低咯。呢度有個衣櫃加一個衣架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